喂，你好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小賢姐姐啊，係我有啲事想同你傾下，咩事啊？即係話同我老婆一啲事咧。你老婆有咩事啊？點講呢？我同我老婆結咗17年噶啦，咁耐噶啦？但係呢，我哋淨得一個女，啊，因為嗰陣時生咗個女之後呢，我老婆佢一直都懷唔上，哦，你講起嚟呢都好喺門外嘅呢啲。哦，其實我話呢，梗係想我生多個仔，係咪先？啊，嗯，咁樣呢，咁我思前想後，我都冇其他辦法，冇其他辦法。我唯有喺出邊揾咗個女朋友，哦，真係好無奈係咪？係生咗個仔。哦，咁好命啊你。嗰陣時呢，嗰個女朋友佢都話呢，絕對唔會影響我家庭嘅，嗯，因為佢都經歷過一段婚姻嘛。哦，啊多謝你咩？只不過佢冇同人哋生過細路，就係想揾一個可靠嘅、安穩嘅、穩穩定定咁生活嘅人。咁即係好似你咁樣嘅人係咪？咁佢睇上我嘛？哦，點知呢？唔怪得啦。點知呢？喺舊年，佢就要求我同我老婆離婚喎。哦，咁啊，咁又話唔爭嘅，咁做乜鬼又離婚嘅？佢希望帶個仔光明正大咁翻去我哋村，係嘛？可以拜祖啊咩嗰種啊。哦，即係乜嘢都係為咗個仔。係。哦，咁你咧？咁你覺得咧？我冇計，我唔想傷害我老婆嘅。哦，咁即係唔離係咪？我係唔想，但係呢，我阿爸媽年紀咁大咯，佢哋都想抱個孫，係嘛？都想抱個孫。咁到底咁離定係唔離啊？咁諗嚟諗去，我唯有想了咗佢屋企人，我阿爸媽嘅心願。咁到底有冇離啊？咁我翻去同我老婆攤牌，離咯，同佢離。屌鳩你啦！咁你又話唔想離，咪離咗。咁我都冇計㗎，係嘛？嗰陣時我老婆佢娘家嗰邊同我屋企人都唔知嘈得幾犀利，嘈到飛飛狗跳。嗯，最衰就係你老婆嗰邊係咪？我老婆嗰陣時分咗我一大半家產先至肯嚟㗎。哦，咁㗎。不過我講明先喎，嗰陣時我老婆喺我創業嗰陣時，喺娘家都借咗三皮嘢俾我做餐廳。咁分咗但係咩啊？但係呢，咁多年嚟都係我自己一個人幫，做到身水身汗，係嘛？嗯。佢就一個人喺屋企，係嘛？咩都唔使做。唔使做，唔使湊嘅，生個女唔使養嘅，唔使做家務嘅。坐享其成啊！食完又去行街或者打下牌呢啲咁樣。只要佢睇上乜嘢，睇上咩包啊，無論幾錢，我都滿足佢。係咪咁鳩屎啊？畢竟佢同我生咗個女嘛，係嘛？買乜嘢都滿足佢啊？係啊，只要我能力範圍內啫嘛。有能力範圍就可以滿足佢。咁點啊？啱啱先啊！咁咪好老公咯。佢同我生咗個女嘛。咁你想點啊？咁你咪分咗手噶啦？連上你做乜出啊？分咗手啫，但係我都希望，就算以後做唔成老婆，都可以做情人，係咪？都唔可以做仇人啦，係嘛？哦，就唔係可以做仇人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咁結果做咗情人係咪？唔係，但係我發夢都諗唔到。離咗婚先至2年唔夠，佢就喺我偷偷啲背住我喺出邊溝咗個佬。屌你黐鳩撚柒線嘅你都，所以呢，發瘟嘅你。
我想你幫我約佢上嚟傾下。傾麥啊？黐線嘅佢都。我仲有件事，仲有件事你想你幫下我嘅。咩事啊？唉，都唔知點講，講起嚟都講咧流眼淚。我一響眼淚啊！你都黐鳩撚實線嘅你都。我離婚成2年啦，我走去識個男朋友嘅，瞞住你溝咗個窿咯。咩事啊？個年初嗰陣時呢，我帶我仔去檢，去檢，點知呢發現咗個仔唔係你嘅，係個仔唔係我嘅。咁你都算核突啦，你個閪仔！我嗰陣時就問我女朋友，但係佢乜都冇講，連夜執包袱，帶咗個仔扯咗。咁你真係陰公喎！拉黑埋我，攞埋我啲錢。咁你真係死火噶咯喎，閪仔！我去到佢屋企揾佢都揾唔到。咁死火咯，咁點啊？就因為呢件事，我阿嫲同嗰個女朋友佢一間屋企人嘈到不得了。哦，嗰即係你老母係咪啊？係。咁你真係好陰公喎！死啊，落雨先，一聽到你講到咁樣落到咁陰公啊！咁而家個前妻好，個後妻咧就着草，你啊？慘唔慘啊？慘啊！慘啊！嘈得咁犀利之後，我阿爸上兩個禮拜，中風咗喺醫院。中風喺醫院啊！你老豆？有啲嘢係命中注定㗎，你天生愛虎上注定坐茶樓㗎啦，明唔明啊？我唔信呢種咩命中注定嘅。即係你又想揾多個嚟生啊？咁你去揾咯。其實我聽起嚟都好陰公啊，一個狂風暴雨咁。就係咯，係親在未打雷啫。你啲發瘟啊，咁就我，哎呀！我都咁慘啊，仲咒我？我都咁慘啊，仲咒我？我咒你，唔係啊！我幾時咒你啫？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咁你話你嘅前妻啊，之前借咗娘家30幾萬俾你創業，咁你哋婚姻期間未離婚之前有冇還清啲錢俾娘家？還啊，點解唔肯定還咗啦？咦，咁你都冇咁發瘟，你繼續講啦。你係公司仔，我又想問一個問題。咁你都冇咁發瘟。我冇話你發瘟啊，哥哥，你唔好屈我。嗱，第一個咧，如果你老婆又係衰嘅，如果佢唔借佢娘家嗰邊唔借30萬俾你嘅話咧，你又唔使做到身水身汗咯，真係陰公啊！呢啲咁我都有還咗俾佢啊，我前職。我知你有還，我話佢如果唔借俾你，你咪唔使做到身水身汗咯，真係陰公咯。我前妻佢都唔係咁好人嚟嘅，我都覺得都唔係好人。偷偷呢同背住我喺度出邊勾樓，攞住我啲錢喺出邊勾樓。佢唔係背住你勾樓，佢係同你離咗婚，然之後先再勾樓。你都唔係好人嚟嘅，你婚姻期間你走出去勾咩啊？勾條衫？離咗婚2年都唔夠啊！2年都唔夠，佢就走去勾佬啊！你都未離婚就同人哋生咗個仔啦，哥哥。個仔唔係佢噶。我知個仔唔係佢噶，係人哋噶嘛。佢以為係自己噶嘛。你又係嘅，咁鈍嘅，你又唔係自己個仔，你都唔知。可能係以前識埋嘅。養咗幾年先至知道唔係自己個仔，你都算黑仔噶啦你。命女有雖有，命女無時莫強求。咁你想做乜柒嘅哥哥？咁你連交柒上嚟講咁多，想我可憐下你啊？坐茶樓幾好嘅哥哥。吓？我就想你幫我約下佢，幫我勸下佢。勸邊個啊？勸你嘅前妻定係勸你嘅而家個老婆啊？你走佬嗰個。勸我前妻。勸佢做乜鬼啊？生仔啊？
佢攞住我啲錢去溝樓嘛，攞住我啲錢去溝樓。嗰啲唔係你啲錢嚟噶啦，分咗就係佢噶啦。你黐鳩撚就線嘅。坐茶樓好過坐榕樹頭啊！咪咯，坐茶樓好過坐樹頭啊！你想點啊？成日攞住我啲錢去溝樓，又個女又唔管，乜都唔理，係嘛？咁你到底想點啊？咁你話個女唔管乜嘢都唔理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約佢上嚟啊？約佢上嚟做乜鬼啊？你自己約咪係咯，使乜小圓約啫？幫我勸下佢嘛，勸下佢唔好咁樣嘛。咁你嗌做乜鬼啫勸上去？我想同你復婚啊！你都黐線嘅，你都發戇啊！冇啊冇啊冇可能咁發瘟嘅你覺得有冇可能啊？換轉好似阿阿妹咁走都走唔切啦，冇係玩劇走添喎。做咩冇可能啊？冇可能噶咯！嗰啲錢係我辛辛苦苦咁揾嚟噶嘛。唉，共同財產就發瘟。咁阿妹快啲講你嗰啲五邑話。唔好啊！我驚小圓個號啊，唔講啊。嗰啲鄉口話啊，唔得。虐又虐嘅生活，惡又惡嘅忙碌嗰啲咧。我哋各人都有錯嘛，佢都有咩啦，我有咩，大家當扯平啦，係咪？扯咩平啫？人哋離咗婚之後成2年先揾仔。扯平咪互不相干啦，以後。咪咯。老死不相往來咯。我爸加上我爸依家身體又唔好，係嘛？咁你仲咁得閒練上嚟，翻去照顧你爸咯。咁離咗婚，我就想佢帶翻個女翻嚟睇下。我睇可以睇，但係就唔好睇阿爺係咪？係。咁睇啊，你可以問下佢噶嘛，阿爺嚟應該佢唔會啩？呢啲可以商量嘅啫，你話復婚冇可能。你咪問問你老婆咯。佢依家問問你前妻咯。啱啱識2年冇見開，感情都未穩定。2年都仲未夠耐啊！即係20年先夠耐。你陀 B B 先係10個月咋，2年唔耐啊，真係。分過晒噶啦，你個前妻幫人哋冇可能噶啦，哥哥。你前妻依家可能都懷咗 B B 添啫。奀你隻鬼嘛奀！我唔講啦，講下風鳩就埋我先。得唔得啫？你咁樣好冇？你咁啊，哥哥，屌！你約你個前妻上嚟，你自己約，我就廢鳩柒事啦。我打過去咧，人哋以為我黐鳩撚柒線啊！你係咪想叫你前妻翻嚟照顧？翻嚟睇下嘛。想創你個心啦你！真你前妻同你講句騎馬過海同你講喎。嗱，睇下就得，但係你話照復婚顧邊個要嘅話咧，幫手照顧㗎？你都黐線嘅你都。咁你睇你老婆啱唔啱亂咯？你老豆病啊，關你前妻閪事。你聽唔聽到嗰個係啊？你老豆嚟咗就唔係佢老豆噶啦。你不如叫你外母乸過嚟照顧，傻嘅。唔係啩？我人哋都唔啱，叫外母乸走過嚟照顧家公。唔係話。小賢姐姐啊，小賢姐姐啊，咁多人識你打過去好過我打過去啦，係嘛？都係你打好啲，小圓嘅電話冇話費嘅佢。嗱咁樣啦，佢乜嘢啦？佢封咗啦，嗰個僵屍。佢騎乜嘢啊嘛？唔能夠講噶，一個呢個佢都識聽嘅咩？識噶，得唔得啊？但係我哋斗門話咧就好少識別得到嘅。咪啊！我知，我都唔係咁粗口嘅人。嗱，咁啦，哥哥，你今晚約佢啦，好唔好？我擦個眼鏡俾你啊，你幫我打咧。唔使啊，唔好啦，你約得到咧你就約，好唔好？你擦個眼鏡就知道你係邊個噶啦。唔好啦，咪，你一擦咧，人哋知道你係邊個噶，戇居居。阿哥哥，你咁樣你自己約定先，多謝你嘅金吉，你自己約定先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放你落去。真係嘅，唔係話你阻住，係你都無厘頭嘅。你離婚年幾2年，你自己走去你走去叫人哋復婚，話人哋出軌喎，你咪有毛病啊！我冇病，有病係佢噶嘛。咪練過上嚟，唔好練過上嚟，你自己約上嚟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你覺得係咪啊？我女兒嘅老豆係咁先。咁你趯佢落去，我自己跳。
混吉嘅佢。奶粉錢奶粉錢連咗上嚟先，嘥埋我乜嘢先？唔好意思啊，戇居居啊，真係。